一個科學館嚟，左手邊呢個就係科學館啦。咁咧就右手邊呢個火車站，係啦，即係加拿大咧，除咗公坑啊，去到溫哥華邊度啊，都可以去到㗎啦。咁頭先同大家講過嗰個科學館咧，其實咧就係針對小朋友嘅，即係咧小朋友小學啊、中學朋友咧會明低㗎啦。點解咧？陣間會見到嘅，就算我叫你落車，你都唔敢落車嘅。點解咧？好多空嘅。以前咧我哋80年代嘅時候咧，呢條街好旺嘅，茶餐廳啊、海鮮酒家乜都有嘅。但係今時今日嚟講咧，你會見到咧就真係好多。係啊，嗰啲天仁茗茶好出名嘅，以前喺香港買翻嚟心就喺呢度買嘅啦，我哋即係拎翻香港嘅嗰陣。嗱，留意啲後巷啊，後巷咧就好多嗰啲homeless 啊、流浪漢啊嗰啲出現嘅。咁所以變咗咧，佢而家呢度咧有好多店鋪咧都上晒鎖嘅，有啲直情咧，如果個租約到咗之後咧，都唔會再續呢個租約㗎啦。咁所以變咗咧，你見到就算有鋪頭開都好咧，都大部分都請咗保安因為咧嗰個嘅治安嘅問題。即係話，如果唔需要帶團咧，其實咧我都好似我喺身邊咁過咗咧呢個嘅紅綠燈之後咧，咁咧喺你左手邊咧就會見到一個中華文化中心嘅地方。咁呢個中華文化中心咧就幫得手嘅，即係幫華人咁左手邊呢間咧就溫哥華嘅中學呢間就係嗱咁陣間咧問呢個牌喺呢個嘅中華文化中心呢個牌坊呢個中華園啦。中華文化中心都上個鎖嘅，咁過咗呢個紅綠燈之後咧，你見到咧有個牌坊啦，2000年嘅成條出嚟，2000年嘅成條出嚟。咁同埋左手邊呢個1913年嘅建築物呢個建築物咧睇到啦，健力士世界大全係全世界最窄最窄嘅乜嘢咧？最窄嘅商業大樓，每一個辦公室佢都展開咗好啦，而家離開你講呢個5分鐘下一次，每15分鐘下一次，但係只不過咧，而家咧年紀大，有時響，有時唔響，有時準點，有時又唔準點，整㗎啦。整過2次之後咧，第2次嗰個工程師而家話唔好再搞佢，再搞佢會死㗎啦。你由得佢中意響就響，中意響就唔響咯。咁變咗咧，而家呢個專業中咧就係咁嘅情況。跟住佢同我講啦，我哋咁多錢嘅，佢同我嘅侍應講。我哋得5蚊嘅啫，咁我問下我點樣搞？佢話咪傻㗎，而家我話點樣搞佢而家？點樣傻㗎？係收翻我哋收5蚊算唔錯嘅，佢肯俾先嘅，係咪？好啦，咁咧睇一睇呢個地方嗰個靠緊呢個 gas town 㗎啦。咁其實呢個 gas town 咧好多問題，個 steam town 我知道點解叫做 gas town 啦，因為個 steam 主要有 gas 所以叫做 gas town。咁其實唔係㗎噃，咁其實咧佢係紀念一個人個名叫做 Gassy Jack 嘅。嗰啲人咧就為咗紀念佢咧，咁所以咧就改咗嗰條街仔嘅名叫 Gastown 絕對唔係因為佢有 steam 而改咗叫 gas 好啦，嗱咧陣間咧我哋停喺前面，我帶你睇到個 Gastown 嗰個因為咧陣間咧我喺前面紅燈右轉就可以見到個 steam clock 啦，大家行。